呢個勁嘢，老過你阿爺，老過你阿爺個阿爺。超勁！係啦，呢個係大雪山那種椰500至600年樹齡嘅。呢個咧會帶少少薑花香。然之後嗱，野生紅茶點樣去分別咧？我教大家嚇。出邊有好多假嘅野生紅茶，但係今日喺我哋呢度買到呢一款嘅野生紅茶，主要就算你唔係飲茶嘅，啱學飲茶啦，呢啲馬蹄腳呢啲叫做。哦。再加上一個紅色葉片係咩啊？芽包。芽包，芽包，然之後再到我哋整體嘅話，越多呢啲紅色嘅呢個級別就會越好。呢個野生紅茶嘅呢個咧古樹茶咧野山咧，佢嗰個味咧真係好似喺森林入邊山野嗰個氣韻，即係嗰個花香啊！你聞到呢個我就喺當，真係好似喺好有，我覺得佢有安多芬喎呢個感覺，即係有好似在森林和原野思朵嗰種感覺喎。真係好似喺野外嗰種山林中間有花香嘅感覺。嗱，就係呢啲生態環境好靚。睇下呢個野山古樹、茶黃樹，有機會啦，可以同埋睇下佢，同頭先飲嘅茶完全唔同味嘅喎。有冇個好熟悉嘅感覺？我覺得佢唔似茶，我覺得佢唔似茶喎。佢真係唔似茶喎，佢唔係我哋平時茶嗰種茶香味喎，好特別喎呢個感覺。佢唔係茶香，但係佢係好寧靜舒暢，冇澀冇苦，但係佢飲落去嗰個香味又同聞嘅唔一樣嘅喎。聞嗰個味係濃啲嘅，係啦。我未飲過呢個味嘅茶，好入心嘅感覺呢個。呢個究竟係咩味啊？我唔識分啊！呢個係咩味啊？我分唔出佢係咩味道喎。佢都係屬於蘭花香嘅一種，但係佢呢個咧就係因為佢會有嗰個芽包，佢會增加咗薑花香，即係佢薑花香當中帶住蘭花香，再帶山野氣韻，即係佢會比一般好多層次嘅味道啊！一般紅茶就係蜜香啫嘛，花香啫嘛，但係佢呢一個佢係冇任何嘅芽嘅，即係佢會帶住嗰種好靚嘅層次，山野氣韻。山野氣韻我 feel 到。係啊，真係好野性，即係佢唔會話一般嘅紅茶，哎呀俾你個感覺就係哇好甜啊，但係佢呢個咧就係有層次。你冇攞嗰啲咩 Lipton 紅茶嚟比？係啦，冇辦法比嘅嚇，冇辦法比嘅。呢個真正。反正覺得就係、如果大家中意飲紅茶朋友仔，你一定要拍，因為真係唔係度度都有嘅。講真一句，500至600年嘅野山嘅樹種嚟嘅，好有咁樣嘅感覺咯，係啦，山野好澎湃嘅感覺。